今日大家好啊！我就嚟瞓覺啦，所以準備拍埋呢隻短片啦。今次咧就係第二集，我就會用 Minecraft 嚟教大家一個超簡單嘅陷阱。但係記住呢個係手機版，係紅色添嘅。我哋教跟住嘅，呢隻地都得嘅。我哋就飛去一笪空地先，揾到啦。之後咧呢度咧就可以放，你中意放用又得，乜都得。只要係可以殺到人或者可以整凌空一格，搏到凌空一跳落去就拜拜，就 TNT。做唔到啫。冇事，就可以放啦。之後咧，我哋要放沙或者呢隻紅沙或者普通嘅沙。之後只要放塊壓力板，睇下點樣？我而家又試下啦，即刻跌咗落去。好啦，就再整多次，之後鋪層沙。呢個就係我呢個 YouTube 都會有第二段片嘅，呢個都係我喺第二個 YouTube 度學翻嚟嘅。哎呀，踩中咗！咁重新做過啦。差唔多深啦。今次就可以唔放熔岩，直接跌落去。點解咁深啊？做咩？之後咧就退翻出去，再教翻翻出嚟，就翻去。試下咯喎，1、2、3，哇塞，真好慘啊！段片咧就教完㗎啦，希望大家鍾意，拜拜。